Hello，大家好，唔知大家會唔會鍾意得閒叫啲朋友返嚟屋企開大食會，但係又想食得健康啲呢？我今日就同大家煮一個芝士焗有機蔬菜湯嘅肉丸。食材方面呢，非常之簡單，我推薦呢一款有機蔬菜濃湯，佢係用7種有機蔬菜同埋紅扁豆慢火熬製㗎，高纖之餘呢，又有純素嘅蛋白質，口感呢就好似英式嘅燉菜。至於肉丸呢，我今次呢就買咗現成整好咗嘅。其他材料方面呢，仲有不同嘅芝士碎啦、香草啦，同埋黑胡椒嘅。我呢就用住鐵鑊，所以呢就先熱咗個鑊，再落油，跟住呢就可以加我哋嘅肉丸去慢慢煎到佢金黃色，跟住呢就可以落我哋嗰罐有機蔬菜濃湯。慢慢鋪平佢，再煮佢呢大約5分鐘。喺煮緊嘅期間呢，我哋可以落黑胡椒啦、香草啦，跟住呢就攪勻佢，再鋪一鋪返靚仔。臨放入焗爐之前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埋我哋嘅芝士碎啦。如果你鍾意食嘅，當然可以落多啲啦。焗到最尾嗰幾分鐘呢，我就再將佢放上焗爐嘅上格，咁呢就等啲芝士呢可以再金黃色啲，再加啲新鮮嘅香草。我今次呢就揀咗9層塔。呢個餸係咪簡單又易整呢？真係好適合開 party，一大班人一齊食㗎。下次見。